家好，我係Samuel。大家好，又係我 Daniel。今日係10月1號啊，係國慶節。我哋咧今日嚟參觀選舉事務處，你嚟到富寶大樓啦，入去參觀啦。我身後面呢幅畫幾靚啊！喺富寶大樓入邊咧，有幅好靚嘅畫㗎。幅畫咧係關於香港特別嘅文化。加油啊！哇，好嘢喎，好嘢！好嘢，全場拍掌啊！係咩嚟嘅先？哇！識唔識用嘅？耶！喂，你唔好開住，如果你唔識用㗎。哇！公仔機度換咗一個公仔叫做藍小寶，係爸爸。我咧頭先咧喺度咧完成咗啲任務咧，就去夾公仔啦。咁一個公仔個名咧叫洪小寶，佢咧係妹妹嚟嘅。職員都俾咗我哋多啲禮物啊，真係多到冇手攞啊！下次再見，拜拜。